姊妹早晨，錄緊音㗎咯又係我啦。今日呢就係我嚟咗英國嘅第1600日啊。咁你話你數住㗎，因為我有寫日記嘅，係啊。1600日，1600日咧，咁你心裏有數就差唔多申請嗰個咩㗎啦嚇。咁我未考試都未考，咁因為你咁老頂咁，唔係因為我冇時間温書，人啊老咗啦嚇，咁咧就記憶力差咗好多啊嘛。以前得1秒鐘就記咗嘅嘢咧，而家1分鐘都記唔到，咁啊變咗咧就明琴晚都温咗㗎，第二朝起身發覺，咦？唔記得晒嘅，咁我有啲心寒啊，我都咁會努力㗎啦嚇，忙啊都好忙啊其實，咁都感恩啦，咁咧就總之都叫做過咗1600日咯嗬，每日都係神嘅恩典，咁咧就我哋今日嗰個題目叫做恩上加恩啊，咁咧唔好意思，我要換眼鏡，我睇唔到嗰個 mon。嗰段經文咧就其實就頭先讀咗啦，我唔再讀噶啦。咁你見咧就係有啲字係淺色咗嘅，因為嗰啲我唔，其實我今日講2節嘅啫。應該就講上集啦，恩上加恩，講唔晒啩？咁都俾我講得晒嚇，咁你哋唔使散會。咁我講一半啦嚇，咁我講一半咧就講嚟講去都係嗰2節嘅其實嚇，咁咧就我唔會再讀噶啦。呢度就要睇呢度對唔住，呢度咧就特別留心嗰啲紅色字啦嚇。道成了肉身啦，住在我們中間，充充滿滿的有恩典咧，有真理。約翰話：從他豐滿的恩典裏，我們都領受了咧，而且恩上加恩嘅律法本是借着摩西傳的，恩典咧和真理都是由耶穌基督來的。呢度幾節經文咧就出現咗5次啊，係咪啊？5次恩典啊，恩典咁啊！咁你話咁出現5次恩典有乜特別呢？好特別，唔單止就係因為連續出現5次恩典啊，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5個恩典出現咗之後呢，約翰福音之後就冇再出現恩典呢個詞語啦。係啊，你有時間翻去地氈式將約翰福音讀一次啊！呢幾節經文之後呢。恩典嗰個詞語其實喺聖經好普遍嘛，唔知點解呢幾節之後冇啦，全卷約翰福音冇再出現恩典啊，就其他好多嗱真理啊，真理呢個詞語喺約翰福音出現咗25次，係嘛？見證啊，見證係出現咗嚇死人啊！如果名詞加埋動詞咧，47次，係啊。見證呢個詞語喺約翰福音出現咗47次，我哋有一堂可能講一講見證咁呢度就講到咩呢？哎呀，神真係好有恩典啊！佢點形容神嘅恩典呢？充充滿滿有恩典啊！神嘅恩典係豐滿的恩典啊！神嘅恩典係恩上加恩嘅咁呢就如果英文聖經呢，就係即係嗰個頭先教會嗰個 PowerPoint 嗰個題目嗰度講嘅呢，就係呢個。如果係 King James Version 就係 Grace for Grace， 咁呢個比較特別嘅講法嘅如果係 ESV 咧就係 Grace upon Grace， 就係 Grace 之上有 Grace。如果係 NIV 咧就係 One blessings after another， 一個接住一個咁啊。意思咧就有啲人就好似覺得係咩咧，就似如果魚肉用咁嘅講法咧，咪就係似我哋英國啲熱浪啊，咁就一浪就接一浪，係啦，嚟緊呢個禮拜第4個熱浪冇得頂啊！諗起我都驚，其實我都好感恩㗎啦，今日熱浪未到，
你知呢度噶啦。你而家坐喺度都覺得有啲焗啦，係嘛？係咯，點解冇人開窗嘅咧？開唔到窗嘅嗱，係嘛？呢度啊，開唔到窗㗎，弟兄姊妹呢度嚇。咁所以咧就你話唔驚熱浪就假啦。咁啊一浪就接一浪咯。OK， 有人咁樣解釋啦。就不過嗰個 grace upon grace 咧，又好似唔係咁解喎。我哋讀聖經讀嚟讀去，咁樣點樣解咧？其實就係以下呢個比喻就唔係幾妥當嘅，不過又容易明啊嘛，係嘛？就似咩咧？大耳窿追數啊，利搭利啊，咁你實明啦。compound interest 啊，超級嘅 compound interest 啊 ，OK， 神有恩典俾我哋，然之後喺神俾我哋嘅恩典之上咧，神再加碼恩上咧加恩，咁啊神已經俾恩典我哋噶啦，好開心喎，唔係㗎，神俾咗恩典之外咧，神再加碼 ，OK， 神落藥 ，OK。利搭利咁樣搭上去啊！神嘅恩典係咁嘅嗬。咁講恩典咧，就係、我哋1、2、3就諗到可能係禮物咯嗬。你俾人嘅禮物就係恩典啦咁。咁你知道啦，我哋做人咧就係、世界上有好多人咧就刻薄寡恩。恩典唔一定係一樣物質嘅嘢嚟嘅，咁當然包括埋啦。咁我都好多謝啲弟兄姊妹㗎，弟兄姊妹你哋唔知啊！如果你未送過嘢俾我嘅弟兄姊妹咧，我話俾你聽啊，好多人咧私底下送好多嘢俾我。係啊，講出嚟你哋都唔信，反正啲弟兄姊妹今日又唔喺度，唔怕舉例。如果你聽到嘅話，我講緊你啊。我收過咩咧？我收過白菜，我收過魚片，我收過獅子狗，我收過唔知係咪金菇啊，我收過好多嘢啦，總之你諗唔到嘅，仲有好多嘢啦，咁嗰啲都係恩典嚟噶嘛，弟兄姊妹係好有恩典，係嘛？咁以前我教書嗰陣時咧，喺有一間學校咧，嗰間學校同隔離有間男校黐住，天主教學校，咁黐實。嗰陣時好早年嘅香港係幾好嘅，早年嘅香港真係幾好嘅，就係唔會乜嘢都叫做執正嚟做嘅嗰個年代。嗰個年代好美好，你唔會明。就嗰陣時我哋學校就都好正常嘅，翻學咪翻學，放假咪放假咯咁嘅。隔離間男校啊真係得意啦，好得意㗎！上下一堂咧，我哋聽到隔離間學校都係男仔啦嚇，歡呼聲。成日都有嘅喎，點解歡呼聲咧？咁放 lunch 之後你就明啦，佢哋放早喎，好得意嘅喎，成日都放早嘅喎，成日晏晝都唔使返學嘅喎，係嘛？後來唔得啦，後來我哋政府執正嚟做啦嘛，同你每年數你幾日返學幾多個鐘頭啊嘛，當時好好㗎，個社會冇嘅，咁中意放，成日都放早，咁我哋梗係八卦㗎嘛，你知啦，點解我哋返學嗰陣佢又返學？佢哋放假嗰陣，我哋又返學，同埋啲成日都放早假，咁打聽下咯咁。奇喎，原來校隊贏波都放假喎，校隊贏咗波，咁校長就話我哋今日放晏晝喎，咁又放啊咁，有一日仲好笑啊，係啊，咁我哋呢邊啲同學就好唔開心嘅，成日望住隔離早放，有一日係咩原因放咧？神父生日。神父生日又放啊？耶穌生日我嚟明啦，你放係咪？神父生日都放？喂，咁我生日你唔放 ？OK 嗬？咁我哋啲同學仔咧就好羨慕隔離學校嗰啲咯，就覺得哇，人哋真係好喎 ，OK 嗬？嗱，弟兄姊妹知啦，恩典為之恩典就係俾你就係人情，唔俾你就係道理。恩典啊嘛，欠你㗎。唔係爭你噶嘛，你俾我就係人情，你唔俾我，我唔會話你嘅，我唔會怪你嘅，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學校唔放晏晝 ，OK？牧師生日冇得放，咁我哋覺得呢啲係道理嚟嘅。硬係隔離學校咧，唔知點解咁有恩典啊，對啲學生，咁喐下又放，喐下又放，佢哋成日喺度歡呼，所以後來我哋知道佢一歡呼咧，
就估到下晝佢哋唔翻嚟㗎啦，犀利啊！跟住我哋就會打聽啦 ，OK？ 入隔離學校啲同學仔過嚟，今日又做乜嘢啊？鑊鑊新鮮喎，你哋啊，得啲理由咁都諗到喎。後來我轉咗第二間學校呢，就係、如果你聽到我講你呢，唔好怪我，因為最近我時不時收到個訊息，就係有啲人上網聽我講道，咁我第一個諗法就係、我有冇攞佢做例子啊？喂，好嘛？咁意思唔係幾好意思啊嘛，我點知校長有冇聽緊我講道？咁啊去到隔離間另外一間學校呢，就嗰位校長又好特別嘅，咁就係點呢？成個區呢，你知我哋以前中秋節啊，當呢個香港唔係乜嘢都執正嚟做嘅時候呢，差唔多間學校中秋節都放晏晝噶嘛，係咪啊？個零鐘啫，咁你放啲學生翻屋企，皆大歡喜，有咩唔好呢？咁啊嗰間學校嘅校長又好好㗎，好盡責，執正嚟做，唔放，全區都放，一間唔放。咁你知啲學生梗係唔開心啦，老師啊更加唔開心。咁咧就有一年咧，就啲同事又好好，就推舉我咧，就去同校長傾。啲同事就話：我哋唔可以同佢講㗎，我哋同佢講咧，佢就會覺得我哋想蛇王偷懶啊！你同佢講，佢一定唔會咁諗。我話又俾你哋諗到。好啊，咁我揾校長咯喎。我話校長啊，不如就嗰日嚟嘅。即係如果你即刻宣佈開中央咪咧，啲學生就歡呼噶嘛嚇。咁我就話校長不如咁啦，晏晝不如唔使翻學啦咁。我都口震噶啦咁講。犀利啊呢位校長，佢即刻俾一個表情我，嗰種眼神嘅咩咧？哎呀，連你都學壞咗啊！唔講啦，咁以後照上堂啦。真係激死我 ！OK， 做人呢，有陣時呢，對人有啲恩典都唔緊要嘅，手指罅咁密。OK， 呢個校長呢，對唔住我講緊你，好有錢㗎，真係好有錢㗎，佢好叻投資㗎嚇，咁佢賺好多錢㗎。一來啦，二來就係、佢真係手指罅好密㗎，密到咧滴水不漏啊！咁於是呢，就咁咯，弟兄姊妹，有時做人呢，對人有啲恩典就好啲，有時唔係一定禮物嘅噃，有時你幫佢做啲嘢唔係佢應得嘅，唔係佢應份嘅，你幫佢做咗佢。有陣時就係你為佢禱告啊，係咪啊？有陣時可能就咁對住佢笑笑啊，係咪咁啊？俾啲恩典人啊嘛，就唔係咁木口木面啊，黑口黑面咁。OK， 笑下啦，唔使錢嘅。OK， 咁啊對人有啲恩典。我哋個神啊真係好啦。聖經話我哋嘅神係點呢？有恩典。成日都提我哋嘅神有恩典有憐憫約翰福音話神嘅恩典係恩上再加恩。你知道約翰福音後面跟住嗰章就係講耶穌基督變水為酒嘅第一個神蹟啊嘛，你記得啊？係嘛？係啊，記得啊？喂，變水為酒咪已經係恩典咯，救你一命係咪？擺酒擺到你咁冇面 ，OK， 冇酒俾人飲咁耶穌就將水變酒，咁呢個恩典咯。咩酒啊？哎呀，有酒你飲啊，偷笑啦，仲問乜嘢酒？唔係，主耶穌一係就唔俾恩典，主耶穌俾恩典就係恩上加恩，要上好嘅酒，要 VSOP， 要香檳。你諗得最好嘅酒係咩酒？就係嗰隻酒，我唔識飲酒，所以我舉唔到。OK， 弟兄姊妹，主耶穌係咁㗎，將水變酒啊！邊隻平酒俾你都係恩典啦，係咪啊？等你唔好失禮街坊，主耶穌仲要恩上加恩俾最靚嘅酒你啊！哇！我哋嘅主就係一位咁嘅主所以咧，弟兄姊妹，神咁有恩典咧，就我哋要祈禱啊！如果你有一個朋友，
好有錢。如果你有一個朋友好中意請人食飯，佢中意請人食飯喎，即係請完你食飯之後，佢就好開心咧。請唔到人食飯唔開心，我直叫中意喎。你明啊？嗱，如果你有一個朋友好有錢，有一個朋友，嗰個朋友又好中意請人食飯，弟兄姊妹，你會點？你會成日都揾佢 ，OK？ 點解你話咁我咪即係好樣衰咯？咁咧成日揾佢黐餐咁嘅，你記得佢中意請人食飯喎，佢請唔到你食飯，佢唔開心喎。你有冇識到咁嘅朋友啊？冇啊！我咪係咯，嗱你唔揾我你笨咯。不過我冇錢，我冇錢啫嚇。咁啊，呢個人佢又有錢，佢又請得起你食飯，佢又好中意請你食飯。如果有個咁嘅朋友，咁你梗係唔同佢客氣㗎啦。你啲咁好嘅朋友係咪？我為咗氹你開心，我都係為咗氹你開心啫。既然你咁中意請我食飯，我咪請多啲啦。咁我係嘛，梗係咁㗎嘛。你邊會客氣嘅啫？咁我哋同主好客氣嘅，主好有恩典，主恩上加恩。但係我哋又唔祈禱，唔求好多嘢。所以雅各書第4章嗰句經文咧，真係當頭棒喝啊，係嘛 ？OK， 你們得不着，是因為你們不求。後面嗰句唔講住 ，OK， 你們求也得不着，是因為你們妄求。個妄求唔係 tennis 啦 ，OK， 咁就點解得不着啊？唔求啊嘛，弟兄姊妹，我哋都唔祈禱。OK， 神係一個樂意施恩嘅神，弟兄姊妹唔好客氣啊！保羅喺腓立比書話：將你們心裏所要的告訴神啊！使乜同佢客氣啊？唔使同主客氣。咁你話主就答應啊？冇，我哋只係相信一個咁有恩典嘅神咧。除非佢有另外一啲心意啦。你祈禱嘅嘢對你冇好處啦。如果唔係，我哋嘅神聽咗我哋祈禱，一定答應。點解啊？呢個係神嘅本性。OK， 有陣時我哋自己分析得好多，係咪？祈禱之前諗下先。OK， 你知我哋有時讀聖經讀到咧走火入魔啦嚇。咁咧就唔知呢件事合唔合乎神嘅心意，同埋嗰個祈禱又好奇怪，祈禱咧主啊，如果乜主啊，如果乜嘢？我將你們心裏所要的告訴神啊嘛。主耶穌見到嗰個盲眼嘅人，主耶穌問咩啊？你要我為你們做什麼啊嘛？係咪？跟住話我們要看見，咪咁咯，係咁噶嘛。祈禱就咁簡單嘅一件事咯。同神講啦，神好有恩典㗎，神有恩典，神仲係恩上加恩。所以你唔祈禱咧就蝕底啦。聖經嗰兩節經文，大家都熟，腓立比書唔係以弗所書，神能照住運行在我們心裏的大力，充充足足的嗱，記住充充足足的㗎嚇，成就一切，超過我哋所求所想的 ，OK 啊？你所求嘅係恩典，主俾你嘅係恩上加恩嘅恩典啊，超過你所求嘅，係嘛？弟兄姊妹係咪好多呢啲見證啊？嗱，你話冇嘅啦，努力啲啊嚇，我話努力啲翻去祈禱喎 ，OK， 大把啦，係咪啊？你向主祈禱，主答應你，唔止。恩上加恩，超過你所求嘅 ，OK， 唔單止超過你所求啊，超過你所想嘅。咁於是就有後面呢節經文咯，哥林多前書，係咪大家都熟？神為愛他的人所預備嘅係眼睛未曾看見，耳朵未曾聽見，人生都未曾想過啊！咁啊，真係禱都唔識祈添啊！咁人生都未曾想過嘅，超過我哋所想嘅咧。咁啊，真係連禱都唔識祈啦！哇呀，我哋個神嘅恩典真係豐富到咁嘅地步啊！弟兄姊妹，原來我哋向神祈禱啦，神話答應你啦，不特止 ，OK， 嚟答你添，仲唔止啊！再行多一步啊！主就係咩咧？哎呀，你唔識祈禱啊！你諗唔到咁祈啊！主話好，俾埋你，
犀利咧！弟兄姊妹，我哋嘅主嘅恩典係咁㗎，係咪啊？真係㗎。咁有時我哋真係有啲祈禱，唔係唔敢祈禱，唔係唔識祈禱，係有啲嘢我哋都諗唔到要去咁祈法咯。主都安排好，主都預備好，主都俾我哋啊！主嘅恩典咧真係咁㗎噃。希望咧講到呢度，弟兄姊妹自己心裏面諗起自己一啲經歷，主就係咁嘅主啊！我會講落去之前停一停先啦，即係弟兄姊妹，神係咁嘅一位神咧，我哋盼望咧第一咁梗係我哋要感恩啦，係咪啊？我哋識得感恩啦。如果神係恩上加恩咁待我哋咧，我哋就感恩上加感恩咧，咁樣去待主啦。仲有咧，我哋真係要學下好似主咁，做人有啲恩典啦，係嘛？做人啊有啲恩典啊，對人哋有啲恩典啊。我哋有時真係咧對人冇乜恩典，係咪㗎？對人冇乜恩典，就硬係好似覺得係咯，就係唔想做嗰一步。OK 啊，好似益咗人，成日驚死益人啊！榮神益人，嗰個益人嗰兩個字有兩個解法啊。第一個解法就係對人哋有益，第二就係唔該你益下人。OK， 我哋要榮神益人，你益下人哋啦，好唔好啊？唔好咁 mean 先得㗎。OK 咁總之咧乜嘢都做多步啊，因為神就係一位咁樣嘅神。恩上加恩咧，如果你睇呢節經文咧。大家都熟㗎啦，他到自己的地方來，自己的人倒不知。上面就係話主嚟到呢個世界咧，世界卻不認識他。他到自己的地方來，自己的人倒不接佢。有啲人以為呢兩節經文係重複嘅意思㗎，唔係。佢到呢個世界，世界唔認識佢，就真係世界啦，成個世界啦。主耶穌嚟到地球，係嘛？全地球人都唔認識佢啦，我哋明㗎。但係後面一節經文話，他到自己的地方來，自己的人不接待他。呢個自己的地方唔係指地球，呢個自己的人唔係指全世界的人。OK， 第一咪參考啦嚇，Leon Morris 又好啦 D.A. Carson 都好啦。其實好多人一般都係咁樣解釋㗎啦。個自己的地方係咩啊？以色列。OK， 自己的人係以色列人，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世界嘅人都唔認識佢嘅。哎呀，主耶穌去到自己地頭啊，佢去到以色列啊，但係以色列人都唔接待佢啊，係咪啊？我嚟到呢個世界，你話中國人唔接待我明啊。主耶穌嚟呢個世界嘅時候，中國係邊個朝代？有弟兄姊妹話：我唔知喎，我唔係問你埃及喎，我問你中國喎。公元元年啊，當主係公元元年嚟啦嚇，頭尾可能就嗰3幾年啦。中國係咩朝代啊？唔係西漢末年啊嘛。有冇一個同學？唔係同學，有冇一個弟兄姊妹答唔到啊？西漢末年啊嘛，拉呢一個皇帝啦，漢平帝啊嘛。你識佢嗎？唔識佢都得㗎。主耶穌喺個世界度行嚟行去嗰幾廿年啊，喺以色列度走嚟走去，加利利啊、猶大咁行嚟行去嗰幾十年啊。當時我哋中國係咩朝代？主耶穌10幾歲、20幾歲咁啊，30歲咁出嚟傳道咁嗬。當時我哋中國係黃散漢啊，個新朝啊嘛，認唔知啊？主耶穌就喺呢邊行嚟行去，我哋嗰邊王莽就散漢啦。OK， 咁王莽就做咗皇帝啦，新朝啊嘛。主耶穌釘十字架主後33年，西漢初年啊，應該係劉秀做緊皇帝。我想問咧，咁主耶穌嗰幾十年喺以色列咁走嚟走去，我哋中國有冇人騷佢？點騷佢啊？我都唔知佢乜水係咪？世界卻不認識他啊嘛，咁我估主就覺得我都明嘅，你哋繼續散漢咯，咁係咪啊？散漢嘅散漢，咁西漢立國就立國係嘛？我哋明啦。
唔係喎，跟住聖經就話：我而家對自己地方喎，人哋唔識我就算啦，我嚟到自己地方，自己嘅人都唔接待我，我有冇搞錯啊？係咪啊？咁樣喎。跟住下面就話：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柄做神的兒女。這等人不是從血氣生的，不是從情慾生的，也不是從人意生的，乃是從神生的。哎呀，我哋覺得呢節經文好寶貴嘅，點解㗎？我想問呢，咩叫做不是從血氣生的，不是從人意生的，也不是不是從情慾生的，也不是從人意生的啊？這等人啊，就係嗰啲信主嘅人啊，即係我哋啊。OK， 這等人我哋啊。不是從血氣生的，不是從情慾生的，不是從人意生的。你話咁仲係人嚟嘅？係，你話我阿爸阿媽生我㗎嘛，我咪從血氣生的，我咪從情慾生的，我咪從人意生的，覺得點會唔係啊？你話 OK？ 唔係，你唔係，點解唔係？因為呢幾句話其實係講緊咩呢？講信主得救嘅人呢，做神兒女嗰班人呢，唔係講血統㗎。唔係講你乜嘢血統㗎，耶穌基督嚟到以色列人唔接待佢，約翰就話：以色列人唔接待佢，但係凡接待佢嘅就係神嘅兒女，而呢啲人唔使係以色列人嚟㗎。OK， 嗰啲人我哋唔係講究佢係咪血氣係情慾係人意，佢屬於乜嘢血統嘅。所有呢啲人都係從神生㗎。約翰福音頭先呢句講咗啦嚇，以弗所書呢就有呢幾節經文，所以你們應當紀念呢，你們從前按肉體係外邦人，我哋外邦人係稱為沒受割禮的紅色字。那時你們與基督無關，在以色列國民以外，在所應許的諸約上是局外人啊！弟兄姊妹，以色列人呢，主耶穌叫做自己人，我哋呢啲呢，叫做局外人，咩意思啊？唔侵你玩，明啊？嗰班就叫自己人，我哋呢啲本嚟局外人。如果主嚟到呢個世界救多班自己人，神嘅恩典真係大，神嘅恩典真係大。主嚟救自己，咁主救自己人，我哋局外人冇得咩啩？係咪啊？係咪？我哋冇得投訴㗎。我都話做乜唔救我 ？OK， 主揀咗佢哋嘛，咁主救佢哋。No， 喂，主我哋個主真係好，恩上加恩。主嚟到救唔救以色列人啊？救，先是猶太人，後是希利尼人，即係希臘人，係咪等於外邦人 ？OK， 主將個救恩由以色列人嘅身上 ，OK， 擴闊到去外邦人嘅身上，就於是我哋呢班本來係國外人嘅，活在世上沒有指望、沒有神嘅外邦人。本來主唔侵我哋玩嘅，而家主都話人人有份永不落空。你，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柄。呢啲人唔係從血氣生，唔係從情慾生嘅，唔係從人意生嘅，全部都係從神生嘅，都係神嘅兒女。弟兄姊妹執到啦，弟兄姊妹，恩上加恩。如果唔係有加恩嗰兩個字，弟兄姊妹冇我哋份㗎啦，係咪啊？但係我哋今日有份喎，開心。約翰福音好特別嘅，其實跳下約翰福音好特別㗎。呢個講埋啦，羅馬書第9章咧，從前我在什麼地方咧，對佢哋話：你們得是我的子民，將來就在那裏稱他們為永生神的兒子啊！弟兄姊妹，我哋就係咁咯，係嘛？我哋本來唔係神嘅子民，但係我而家變咗係，我哋唔係變咗神嘅子民喎，弟兄姊妹。呢個我哋有機會下一堂講啊，下個月。
就你們從前係不是我的子民，將來就在那裏稱他們為我的子民，唔係喎。你記得恩上加恩嗰4個字喎，係嘛？你哋從前唔係我嘅子民，而家係我嘅子民，哇！恩典啊，嗬！唔係，你哋從前唔係我嘅子民，你哋而家係我嘅兒子喎，咁好喎，開心啊！就跳啊！約翰福音好得意㗎，你發覺約翰福音咧，譬如淨係第1章啫哦，照亮唔係照亮以色列人，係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世界，除去世人罪孽的好得意嘅約翰福音呢個世界、世人、世界出現嘅頻率係非常之高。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係要救晒全個世界嘅，係啊。一切信他的，約翰福音第3章大家都好熟㗎，我記人子必照樣被舉起來，叫一切信他的都得永生。神愛世人，叫一切信他的不是滅亡，反得永生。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叫世人因他得救。主拯救嘅對象唔淨係以色列人啊，連我哋都有份啊 ，OK 咁其他啲我唔詳細講啦就嗱呢啲都係約翰福音噶啦，世上啦、世界啦，唔夠時間啦就跳啦，就提摩太前書話大在敬虔的奧秘啊，下面一路數落去，其中一句叫做被傳於外邦，被世人信服，呢一個係敬虔的奧秘，而且敬虔的奧秘到咩地步呢？要感嘆嘅，大哉呢個奧秘真係大啊！弟兄姊妹，我哋嚟到呢個位呢，真係要努力啲，俾啲心機。我哋呢就覺得自己得救呢，講得救見證講到木木獨獨呢，好似冇乜感覺，好似係嘛？唔係呢個奧秘嚟嘅。咩叫奧秘？弟兄姊妹，你知道人體係一個奧秘嚟嘅，人體係奧秘嚟嘅，係嘛？點解人體係一個奧秘呢？因為人體裏邊嗰啲嘢呢，其實你真係唔知咩來龍去脈呢。OK 你真係佢裏邊好妙啊啲嘢，妙得嚟呢，你又諗極都唔明，你分析極都唔明啊嘛！人體係一個奧秘啊！我哋都經歷好多啦OK 就我嚟咗1600日呢，其中一個令我最大嘅感覺就係老咗，係啦，即係嗰1600日明顯嘅變化呢，就係老咗。OK 就之前唔係好覺嘅，但係呢1600日呢，覺得自己老咗，嗰個感覺好得意喎，嗰種老法。你哋遲啲都會㗎啦，係嘛？人人有份㗎，你唔使驚啊。咁你就會講老咗啊，咁我明顯老咗。以前做到嘅，而家做唔到啦。以前唔會遇到嘅，而家遇到啦。OK 咁老咗。咁老咗一路個過程好得意嘅喎，你硬係覺得咧自己個身體裏面有個密碼，聽講話叫做基因嘅，好似控制住你咧。總之到時到後夠鐘你就要撲低㗎啦，係咪啊？譬如啲人咧去到40歲咁上下啦到時到後一夠鐘，老花咯喎，係好得意嘅喎，係啦，即係你有啲人硬係覺得個身體有啲奧秘，係嘛？自然界好多奧秘 ，UFO 係好多奧秘，係嘛？地球佢個裏面啊 ，OK。係一個奧秘啊！到底地球裏面係咩事發生緊？裏面有啲乜嘢嘢咧？OK，個地心啊，OK，奧秘好多奧秘噶嘛。如果嗰啲我哋唔會知㗎，好多嘢都唔識解㗎啦。不過如果有一日突然間俾你知，俾你識解咧，講出原來係咁啊！嗰陣咧，你就大災㗎！弟兄姊妹，你明啊？我哋點解想到自己得救啊？我而家覺得我哋外邦人都有得救啊！我哋唔會有乜大災，敬虔的奧秘啊咁，好似夠煩咁。OK 保羅唔係保羅就睇得出啊！哇，竟然我哋都得救喎！呢一件事好深奧啊，係咪？如果你明白神嘅心，你明白神嘅計劃。哇！你真係驚歎就係
竟然呢個救恩傳到去外邦，被世人信服啊！弟兄姊妹 ，OK。以弗所書這奧秘就是外邦人在基督耶穌裏借着福音得以同為後嗣、同為一體、同蒙應許嘅弟兄姊妹，呢一切我哋本來都係冇份㗎。主耶穌恩待我哋啊，侵我哋玩啊，弟兄姊妹幾開心啊，侵我玩係嘛？主可以唔侵你玩㗎，你係局外人咧，你睇住班以色列人得救，你孭半句都冇得孭。係咪主話一齊啊咁，係嘛？開心啊，弟兄姊妹。恩上加恩做咗咩呢？都係嗰句，他在世界，世界也是借着他做的，世界卻不認識他呢，到自己的地方和自己的人都不接待他。弟兄姊妹啊，我哋嘅主真係好有恩典喎。頭先我哋話咧，你禱告求主啦，咁咪主俾你啦，主有好多恩典準備好俾我哋嘅。但係真係咧，主好好嘅喎。原來有啲嘢咧就係你都唔識求，主都已經預備好俾你㗎啦。係啊，嗰個櫃桶咁咧，個蛋糕我已經預備好焗定嗰啲咧，烹飪節目咁咧。主話我預備好俾你㗎啦，你唔識祈禱嘅我都幫你預備埋啊。OK 啊？聖經講咩呢？主耶穌嚟呢個世界，世界嘅人都唔認識佢噶嘛。去到以色列，以色列人都唔接待佢噶嘛，係咪㗎？咁主點啊？成就個救恩，等佢哋可以得救。我想問呢，喺救恩嘅事上面，我哋梗係話人係冇得參與㗎。主成就救恩呢件事上面，你邊有份啊？你叉隻腳落嚟咩？冇㗎嘛，冇你冇資格㗎嘛。唔係主成就個救恩嗰件事，你冇份添啊！你連諗都唔會咁諗啊！超過你所想所求嘅，你點去祈禱啊？你點會祈禱啊？主嚟呢個世界之前，有冇一個世界嘅人，特別係外邦以色列人都冇啦，有個外邦人同神祈禱，神啊，救我！唔係啊吧？邊有人識咁樣祈禱啊？有冇一個人？主未嚟之前，走去求主，主啊，你嚟啊！你道成肉身啊！你走去獻祭俾主，主啊，咁啊，我就知啦，我犯咗罪㗎啦，今日罪的工價乃是死㗎啦，咁我第一條命就唔死得嘅，所以計嚟計去咧，我讀咗4年神學，咁我而家同神祈禱啦，神啊，咁不如就咁啦，我俾個計仔你啊，唔該咧，你嚟道成肉身為我釘十字架。有冇人咁樣祈過禱啊？冇乜，諗都冇諗過嘛。俾你諗到，你敢唔敢祈禱啊？神啊，我有罪啊，麻煩你幫我死啊咁。唔係啊，你敢夠膽咁祈禱？我哋唔敢咁祈禱啩 ？OK， 但係弟兄姊妹啊，我哋個主就係咁噶啦。你連認識佢都未認識，以色列人連接待佢都唔識去接待佢。我哋喺救恩嘅事上，嗨邊都嗨唔到，祈禱都唔識祈。OK， 盼望都唔敢盼望。我哋嘅主就係咁樣恩上加恩啊！你去祈禱求佢俾你，當然係恩典啦。你祈禱佢俾你，梗係恩典啦。你冇祈過禱啊，你諗都冇諗過㗎，主都俾你啊！恩上加恩啊！弟兄姊妹，我哋嘅主真係唔話得啊！呢個世界邊有咁嘅主啊？係咪啊？我哋個主真係好，唔止咁，都係呢節經文，都係呢節經文。他在世界，世界也是借着他做的，世界又唔認識佢喎，到自己地方嚟，自己人又唔接待佢。弟兄姊妹，一個有恩典嘅人就係咁。我哋嘅主就好有恩典，就係點呢？不計較、不計算人的惡嘅，係咪啊？弟兄姊妹。如果主嚟到呢個世界，世界嘅人都認識佢啦，主到自己的地方或自己的人咧就接待佢啦。咁主話：我上十字架啦，為你哋死咁我恩典恩典啊，係嘛？但係主嚟到呢個世界，世界又唔認識佢，啲人又唔接待佢。我想問咧，呢種受冷待嘅感覺，
嗰個係主喎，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估今日 King Charles the Third 喺個門口入嚟，在座有邊個認唔到佢請舉手？唔會啊嘛，咁你點申請 ILR 啊？呢個入籍唔會啦，係嘛？盲嗰啲認到佢啦，佢入嚟King Charles 咁，跟住你哋會點？你又會唔理佢？你點會唔理佢啊？你唔好扮嘢喎，係咪啊？借啲行啊，影幅相啊，打個卡都要啩，係咁噶係嘛？係咁噶嘛 ？King Charles the Third 啫嘛 ，King Charles the Third 啊，知嘛？我哋嘅主係咩啊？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嚟到呢個世界得到嘅對待係咁樣。我哋嘅主好有恩典，恩上加恩。我哋嘅主話：算啦，我離開咗學校冇教書，好多年前啦，我離開學校冇教書。3個月啦，我估3、4個月啦，唔記得幾多個月啦，冇幾耐啦，離開咗間學校，唔係我喺度教咗20年嗰間學校，咁啊20年唔係好短啩，教20年都短 ，OK 啦嚇。咁就留低咗好多腳毛啊嘛，咁啊都叫做個個學生識我噶嘛，你唔明噶啦，即係個個學生識我嘅。咁啊幾個月課仔啫，咁有一次咧就有個同事就約我翻去，咁啊翻去，去到閘口，有一個我唔識嘅校工啊截停我。先生，你唔入得去嘅喎，咁我表明身份，我係呢度嘅老師嚟嘅，未見過你嘅？唔係，我辭咗職嘅。我而家冇喺度教，我喺度教咗20年，我啱啱走嘅啫。咁我以為咧，我咁講。個校工跟我話：咁好啊，你入去啦咁。咁你簽個名先啦。簽名先，簽名啦。俾個牌我攬喎，叫做訪客。要我攬住個牌，都唔緊要啦。仲有喎，你唔入得去嘅喎，你要打電話俾個老師，叫佢落嚟接你喎。哇！幾個月啫。唔使咁下我話咁啊，咁我咪打個電話俾個同事，喂，樓下話唔俾我入喎，要你落嚟接我喎。喂，我喺度20年，走咗幾個月，我翻到嚟，你唔係咁，仲有喎，當時咧喺個門口附近有啲學生出沒咧，離遠都嗌我趙老師噶咯喎，趙老師咁噶喎，聽唔聽到佢嗌我趙老師？你唔係諗住我假冒啊？你定係諗住我嚟放炸彈定係拐細路啊？你唔得㗎，佢話執正嚟做。好啦，係點樣解圍嘅咧？係有一個我熟嘅校工，因為校工個個都好熟嘅。其實我讀校工係最熟嘅，我應該做校工。咁咧就有個比較熟嘅校工就出嚟，就見到我。哎呀，趙老師你翻咗嚟啊！我翻咗嚟啊，但係唔入得去。跟住校工就同嗰個新嘅工友講啦。你認住呢個啊！呢個要入嚟，你唔好阻佢啊！使乜講？不過有陣時我先話俾你聽，我之後點做啊？你記得嗰陣時好多年前咯，大家都熟噶啦。我哋香港有個特首嘅老婆講咗句好出名嘅話，喺個飛機上邊，你記得我？冇人唔記得啦！喺飛機上面咧，有個特首嘅太太咧，對住個空中小姐講啊：係啊，你知唔知我係邊個？我識你老鼠，係嘛？嗱，你明呢句咩意思啦？你識唔識我係邊個 ？OK， 我阿爸係李剛嗰啲就唔好講啦。咁就仲有一個姊妹咧，喺威爾斯親王醫院做急症室嘅護士長。過咗嚟英國啦嚇，好似有聽我講到，我講緊你。咁佢咧就
有一次同我講，佢話阿趙偉漢啊，你知唔知幾歲啊？有啲人就係咩呢？某局長媽媽有事入急症室，分咗流就係唔緊急，咁於是咪要喺張床度攤喺度等咯，咁等咗一陣啫，佢阿媽就同佢講啦：你知唔知我個仔係邊個啊？哇！中國人的氣焰真係犀利嚇，我又冇乜咁樣講過。第時我應該翻到去學校個門口同個校工講啊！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大啊，佢都好啊嘛，係咪？可能佢唔知都當知噶啦嘛，即刻知啊咁就入咗去啦，係嘛？我話俾你聽啦，嗰一日之後，你知唔知我做咗一個幾聰明嘅決定啊？就係我以後都冇再翻去啦，我冇翻去啦，唔翻去啦。你話乜搞錯啊？咁小氣㗎？我唔係小氣啊，好難受嗰種感覺。你明唔明㗎？你試一次啊！幾個月咋，翻咗去，唔該簽個名，仲要簽埋幾點到喎？簽走喎要你，立個牌叫訪客，打電話同事，你落嚟接我，你落嚟接我，你驚我蕩失路啊？嗱，所以你明啦，我唔係話自己好巴閉嘅，而且我話俾你聽咧，如果我都有啲感覺，而個感覺都會令到我，咁我以後都唔翻。咁主就唔好嚟啦，索性我。主話我嚟到你哋咁樣對我㗎？唔係啊爸，主話咁我唔嚟啦。唔係啊，主知我哋係咁對佢㗎。主話我照嚟。嚟到冇人睬我都照嚟。King Charles 入到嚟，坐咗喺度，冇人理佢。散會冇人同佢傾偈，招呼冇人同佢打，就咁坐喺度，係咁望住佢哋笑，你哋就望住佢 ，OK？ 跟住點啊？一個二個走人，賴低佢一個坐咗喺度。想唔想像到啊？冇可能發生㗎嘛？呢件事係咪發生咗喺主身上啊？係咪啊？我哋今日唔係講聖誕節夜晚嘅故事，咁但係大家都熟啦。邊有人睬過佢啊？冇啊！約翰福音第1章先好啊，因為講到施洗約翰嘅時候，連施洗約翰自己都有一句話：我先前不認識他。嗰個係神派嚟做耶穌基督先鋒嘅施洗約翰啊！為主鋪路嘅施洗約翰，施洗約翰連佢都話：我先前不認識他。你諗下，我哋嘅主真係咧，俾人冷落到咁嘅地步啊，係咪啊？換咗邊個都唔嚟噶啦，你哋班人抵死啊，係咪？我嚟到你哋咁樣對我，主話好，我都嚟，弟兄姊妹，因為主嘅恩典就係咁咯，恩上加恩。唔好咁計較，我哋嘅主從來冇提翻過呢啲事，係咪？我哋嘅主，你喺佢口裏面從來冇聽過半句，佢喺度埋怨佢出世嗰一晚有幾可憐，係我哋喺度講嘅啫，主自己一句都未講過，係咪啊？係啊，我哋成日講彼得嘅故事都係啦，3次不認主。你哋有冇喺主嘅口中聽過一次主提翻呢件事啊？冇，主係咁嘅咯，主好有恩典咯。我哋都希望我哋都係一個咁有恩典嘅人啦。我哋學下學主啊，咁樣對人哋有恩典，唔好咁樣計較呢樣計較嗰樣喺度算。聽講話咧，聽講話啲人最有記性嗰陣時咧。啲人幾時先係最有記性最好嘅真係幾時咧？聽講話，兩公婆嗌交嗰陣，聽講話係兩公婆嗌交嗰陣咧，唔知點解咧記唔到嘅全部都記翻晒，好細緻，啲細節啊咩全部都記晒，每一個字啊，每一個語氣啊眉頭皺一皺啊，點樣邊句你應我，邊句你冇應過我啊咩咁，全部都描述翻晒出嚟可以。OK， 聽講話係咁啊。OK， 我哋就係咁咯。嗌起交嚟咧，哇，算起賬嚟真係唔係人咁品啊！乜都記得翻晒。弟兄姊妹，唔好記啦，好似主一樣，主冇記。如果主係咁樣記嘅，同我哋計較嘅，
冇㗎啦，我哋感謝神咧，就係神從來都唔會咁樣對我哋，係嘛？我哋唔好咁樣對我哋身邊嘅人 ，OK？ 就咁你咁你咪有啲弟兄姊妹好得意㗎嚇，頭先我哋講話咧，我哋禱告啦。係咪主咁有恩典喎？咁你真係唔好同佢客氣啦，多啲禱告啦嚇。有咩就同佢講，你想要乜嘢就講啦。好似啲細路仔咧，叫啲阿爸買俾佢講下咁啊！我喺呢度，我喺英國就成日見到啲小朋友咧喺超市又好啦，玩具鋪我少入啦，超市都好啦，同啲阿爸阿媽我佢講最近嗰次咧就早幾日咧，爭啲講埋超市名費事。早幾日就喺我屋企附近超市啫嘛，有個細路女啊，啲小朋友有時都唔知可憐佢好定阿爸冚落佢好。咁佢咧就即係阿媽帶佢買嘢啦嘛，咁啊我喺佢附近啊嘛，即係我買包咁企喺度揀包，咁佢喺附近。個細路不停咁講咩咧？攞住盒蛋糕，同阿媽講減價喎。阿媽減價喎，我阿媽唔望都唔望佢㗎嚇，減價喎，佢叫阿媽唔望佢放翻低，我攞第二個出嚟，阿媽呢個平啊！弟兄姊妹，我想問咧，個細路女係咪好為媽媽着想咧？見媽媽窮啊，阿媽你窮啊，我幫你慳錢啊，梗係唔係啦？佢揀得俾阿媽，話俾阿媽聽減價喎，嗰樣嘢梗係佢想要㗎啦。係咪啊？幾含蓄啊！幾婉轉啊！我企喺側邊望，我買俾你啦！你咁凄涼，係咪？嗱，弟兄姊妹，祈禱向主好有恩典嘅。我哋祈禱唔使咁樣轉彎抹角咧，要暗示嘅，得唔得？主啊，講一大堆古仔你聽下，你明啦，心照。唔使將你所要的告訴神，告訴識唔識啊？就話俾佢聽得啦。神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你就係照想咩就同想。咁有啲弟兄姊妹個心就係諗，哎呀，咁咪佔神便宜，係嘛？咁咪要領盡，即係話，即係利用神。神既然咁有恩典，咁想施恩俾我，我就擘大個口，咁大咁話，我貪心咯。弟兄姊妹，我哋就邊日唔係佔緊神便宜㗎？你老實啲，唔好扮嘢啊！你清高到咁，你話我唔佔神便宜㗎，咁你過唔到今晚㗎喎。我認真㗎喎，我哋邊有一日唔係佔緊神便宜，仲要佔盡㗎？根本呢個已經係事實嚟㗎啦嘛，行多步啫。咁你有咩要嘅？老老實實、坦坦白白就向神求啦。反正神係一個咁有恩典嘅神咁咯。嗱，咁時間唔夠㗎啦，我就係講咗呢一半㗎啫嚇，咁仲有一半咧，下個月好嘛？咁你盼望咧都係我哋向主，我哋都感恩咯，多啲，有時都係要多啲感恩，多啲去思考。竟然我可以神救咗我，本來我冇辦法可以得到救恩嘅一個人，本來我一定會落地獄嘅一個人，命中注定㗎啦，地獄有你個位㗎啦，已經預咗你㗎啦，你卜咗位㗎啦，主都救翻你上去喎，係咪啊？感恩喎，係咪啊？呢個有極大的奧秘，點解主會咁樣救我哋啊？我哋盼望咧，我哋都係咁樣識得感謝神，又學習咧對身邊嘅人有恩典。當然，拉尾講多句，聖經係話有恩典有真理。講咗2次約翰福音，充充滿滿的有恩典有真理。我哋唔係有恩典到一個地步，冇原則冇原則，有原則有原則。我哋一樣有恩典有真理嚇，好嗎？OK，我哋祈禱。親愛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恩待我哋，你俾我哋嘅恩典係咁樣豐豐富富、充充足足到一個地步呢？其實都唔係我哋所禱告，亦都唔係我哋識得去禱告嘅。主就係咁樣原原本本、原汁原味咁樣嚟到俾咗我哋。我哋感謝我哋嘅神，盼望我哋每一個都識得為咗主所賜俾我哋呢啲豐豐富富嘅恩典，去感謝你，去報答你俾我哋嘅恩惠。亦都讓我哋學習效法主。
做一個有恩典嘅人。我哋獻上祈禱，求你帶領我哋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